咁呢排咧就非常多有關新冠肺炎嘅新聞出咗嚟，咁所以咧呢排咧出片咧就比較密一啲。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 update 下咧疫苗嗰個最新發展嘅。咁今日想同大家講翻咧個 Moderna 藥廠咧出嗰個 mRNA 疫苗嘅。咁呢個 mRNA 疫苗咧係一個劃時代嘅疫苗啊，因為咧從來咧都未曾試過用呢個方法嚟做疫苗嘅。咁大家如果想知道嗰個疫苗嘅原理係點樣咧，可以睇翻我之前個片有講過嘅。咁簡單嚟講咧，佢就唔係話好似一般疫苗咁樣，將一啲純化咗嘅病毒打入人體嗰度刺激免疫反應出嚟嘅。佢咧就用一個 mRNA 嘅一個叫做傳遞信息嘅分子咧，將佢製成疫苗咧就打入人體嗰度。咁呢個咁嘅 mRNA 咧就會叫我哋身體嘅細胞咧就製造病毒嗰個蛋白質出嚟。咁身體發覺有呢啲咁嘅病毒嘅蛋白質喺體內嘅時候咧，就會咧就產生抗體，產生一個免疫反應，從而達到咧對付病毒嗰個目標嘅。咁今日呢個結果咧係登喺 New England Journal of Medicine 嘅，咁佢其實咧係一個第一階段研究嘅結果。咁基本上咧個測試咧，即係疫苗嗰個試驗咧已經到了第二階段，已經差唔多進入第三階段噶啦。咁個初步嘅結果咧，睇嚟都令人鼓舞喎。咁呢一個研究咧有45個人啦，咁佢咧就將佢哋分為三組，咁咧就每一組咧就試一個唔同劑量嘅 mRNA 疫苗咁樣，咁睇下咧就細份量啊、中份量定大份量嘅疫苗咧，嗰個效果最好，同埋咧就邊個最少副作用嘅。咁喺呢個測試裡面咧，就所有人咧都係要打兩針嘅，隔嘅時間咧就大概一個月到。咁個結果顯示咧，所有45個人咧就打完兩針之後咧，體內咧都有能夠中和病毒嘅抗體嘅，咁呢個抗體嗰個水平咧，就其實咧就同真係感染過新冠肺嘅病人復原翻之後體內嘅抗體咧就差唔多嘅。咁啊總體嚟講咧，副作用都唔算大嘅，咁啊最常見都係即係打針嗰啲位置有啲痛啊。即係肌肉痛啊、疲倦啊，咁或者有啲人發冷啊，咁呢啲係最常見啦。咁一般嚟講咧，個劑量咧越大嘅話咧，嗰個副作用就越明顯啊。咁而打兩針嚟講咧，第一針嘅副作用好似細啲，打第二針嘅時候咧，副作用就比較明顯一啲添。咁有見及此咧，藥廠咧就似乎已經決定咗揀一個中間劑量嗰個份量咧，就繼續咧進入第二、第三階段嘅研究嘅。咁貪佢咧就有效果之餘咧，副作用又唔會好大。頭先講到咧，佢疫苗咧產生個抗體嘅水平咧，就同真係感染COVID-19 復原翻嘅病人咧體內嗰啲抗體差唔多。咁但係咪咁樣就代表佢嗰個保護能力係一樣咧？其實未必一定嘅。咁我哋咧都要等第二、第三階段嘅研究出嚟結果。一來咧就二三階段咧，我哋會牽涉更多嘅人咧。咁有陣時我哋之前睇唔到嘅副作用咧，可能會明顯出嚟。第二方面咧，到第二、第三階段嘅測試裏面咧，我哋咧就可以咧。真係睇一睇打咗針嘅人咧，係咪真係會少咗感染咗新冠狀病毒嘅機會？如果係嘅話咧，咁就證實咗咧呢個針咧就絕對係有效果啦。咁大家都睇得到咧，最近香港嘅情況都係有少少失控啦。即係話呢個病毒咧，你稍一不留神咧，佢咧就會散到周圍都係噶啦。咁所以咧，其實咧疫苗咧先至係控制呢個世紀疫情唯一最有效嘅方法。希望咧佢真係能夠盡快成功研製出嚟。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大家記住點讚啦、留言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下次再見，拜拜。